最想攞，其實都唔係因為啲嘢係笪地方嘅問題，即係嗰啲嘢係有能力買得翻嘅，但係笪地方就好似好難咯，仲係啊！即係我頭先上去最感慨嘅就唔係話有幾多嘢剩翻喺度，而係我望住即係自己好中意呢個單位，望住個海，我覺得其實真係去邊度揾咧？去邊度揾得翻呢啲地方咧？即係特別頭先就係再望多次個海，就我覺得真係揾唔到。之後有咩打算？之後有咩打算？我真係唔似喎，憂旁喎，因為政府俾我哋抽嗰啲樓，又好似我哋全部要住細單位。你如果唔想住細單位，就要博嗰啲咩種馬路西嗰啲。咁但係我比較彷徨就係我唔知我日後會住翻啲咩地方。即係因為呢個地方係我好，因為我10零歲開始打工，我自己儲錢儲到28歲，我買咗一個自己好中意嘅地方。佢對我嚟講係一個好似一個獎項，一個操。其實我哋居民，我哋自己做咗好多嘢去嘗試去保障我哋屋企，但係好遺憾做唔到啦。咁好似每個部門都做少咗一步，令到呢件事發生。但係其實我哋而家只係想政府做多一步啫，即係做多一步，我哋即係起碼想翻去嘅人有呢個選擇，做多一步，俾我哋原址重建可以翻去。我哋已經好多情緒嘅嘢，好多未來嘢唔使擔心。